布基密納啲就位於喺雪蘭莪州同新美蘭州嘅邊界。你話佢遠唔遠近唔近？由吉隆坡出發嚟到依度都唔係好遠嘅啫，50幾公里就可以到啦。你哋都知道家陣係12月，又係馬來西亞雨季嘅時候，好多大細山都已經封咗啦，剩翻落嚟嗰啲真係冇咩得揀噶。布基密納啲好值得大家過嚟呢度試下睇。就譬如話今次我哋行嘅路線，雖然總共行咗5個公里多啲，但係我哋足足用咗3個小時半先可以完成成個路程。2G 都有431個 meter 噶，而且仲有10個山坡添，真係講俾你聽都冇人信啊！好彩我 screenshot 咗落嚟，嗱，睇好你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如果你哋對呢個路線有興趣嘅話，千祈唔好怕醜，怕醜你就執輸噶啦。咁幫我攞 GPS file，唔使驚，我又唔會同你攞錢嘅。我哋啲講心噶嘛。仲有你哋有邊個中意睇日出嘅？依座山都可以滿足你哋噶。不過路線你哋要自己計劃好先啦。布基密納啲我喺第一集我已經同大家講咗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自己翻去睇啦。總之我哋就一直咁上坡，跟住就一直咁落坡，上落就係咁噶啦。我哋仲有個隊友帶咗個外甥女嚟，行到佢面青口唇白，真係嚇到我鼻個窿都冇用。有啲位置會比較危險啲，就譬如話要拉繩落石頭坡。總言之，有帶細路仔嘅，雖然爸爸媽媽自己要照顧好你，咁我哋嘅隊友都好撚有愛心嘅。見到你真係搞唔掂，我哋嘅 member 都會出手相助。除咗拉繩落石頭坡，仲有拉繩落黃泥路，都係嗰句啦。落嘅時候要小心啲，有啲比較偏嘅地方就會比較多戰鬥機。知唔知道戰鬥機係乜嘢啊？咁就睇下留言有冇人俾你知道啦。喺呢度仲有好幾個頂可以睇到風景，但係嗰啲風景你哋唔好嫌啦，因為嗰幾個風景都係同一個風景，話晒都係同一座山同一個方向。咁你睇到個風景點解唔會係同一個呢？邏輯嚟講係正常噶啦。喺呢度有好多個站名噶，咁嗰啲站名我就唔一一咁介紹，到時候你哋嚟到就知道噶啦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要接近視頻嘅尾聲啦。話冇咁快，眨下眼嘅時間，我哋話行翻出嚟馬路，由馬路呢度行翻出去攞車嘅位置都要300個 meter。你哋睇一個細路女行到，雖然睇落去謝謝地，但係咪好過喺屋企度睇電話啊？如果你屋企嘅細路仔真係沉迷喺電子世界入邊，你趁佢細嘅時候你就要教，唔好等佢大咗過後成咗影，到時候你想教佢，佢都唔聽你教噶啦。我都係唔好咁臨陣啦。又係時候要帶你哋去搵靚嘢食，今次又嚟翻熟悉嘅地方，就係頂呱呱茶餐廳。頂呱呱茶餐廳係特登過嚟呢度食佢嘅豬肉粉噶，豬肉粉齊佢，趁佢熱辣辣嘅時候，等我試下佢啖湯水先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就俾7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親冰唔錯，可以飲噶。